個玩法咧就係咧，你提供4個關鍵詞，俾700蚊，咁就8本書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有專人揀書，專人即係我。鄧小蘭都自問係一個我喺 sell 書俾人方面係有天分嘅，我覺得。仲有我哋嘅作家張婉文啦，咁另外一位讀書人就係朗天啦。咁大家如果想睇下呢啲人會點樣去思考你嗰4個關鍵詞，你可以特別去寫一啲好騎呢嘅關鍵詞去陰佢哋。我同事就話係一個大型嘅表白現場，有啲人咧就係寫嚟冇關鍵詞，啲人淨係寫係一生最愛鄧小華。呢度係一生最愛，都得3個關鍵詞啫喎。係啊，莫非最同愛要拆開？一定係啦。Sorry，即係好多謝大家嘅愛，有收到我哋觀眾嘅信息啦。即係我哋上次書包嘅一個幫襯咗我哋嘅人，佢話佢自己去買書嘅話，佢只係會揀佢自己中意嘅書。但係如果有小華嚟幫你揀，你就會揀到啲好睇啱你，然後少少多出你嗰個興趣範圍，一啲你唔知道嘅書，咁樣就會有驚喜啦。鄧小翻嚟啊嘛，為咗增強呢一個陣容，文館嘅書咧又會我稱之為文館生命值硬接。即係如果大家有要求嚟到，咁我哋文館自己啲書咧又係要攞出嚟嘅，務求嗰個文化書籍嘅多樣性會增加。坦白講，我係會再做更多嘢，我真係可能會倒貼。一係就攞我自己啲書出嚟我希望韓麗珠同許迪昌啲書嚟咗之後咧，我係會好啲。我真係結果就係鄧小開倉變咗。